Hello，咁多位，我哋係 Tyro 單車講啊，我係阿 Tim，仲有我身邊嘅就係和仔，我哋一齊講你好，單車啊。和仔，你好，你好，我哋今日講啲新嘢好嘛？梗係好啦。因為始終賽季開始啊嘛，我哋今日講新嘢，我哋做少少 preview 啊，我哋做啲車係手 preview 啊，我哋冇理由講普加查噶，但係冇理由嘅，因為你講任何嘅話題，去到最後都會交翻個普加查落去嘅時候，咁揾咩人嚟比較咧？咁我哋講下新人啊，我哋講一個法國新人啦，Paul 一 Sixers 啊，有我嘅 Paul Sixers。我哋講一個19歲嘅法國人 Paul Sixers 啦。點解講佢咧？你識唔識佢先？嗱，好坦白講，我咧就唔係好熟，咁但係名啊實聽過嘅，咁啊唔識嘅話就一定會問，就係法國人，咁就會有個幻想就係有冇賽過環法啦咁樣啦。咁啊，美賽環法佢19歲啫。咁佢係 Decathlon CMA CGM 車隊嘅一個新車手啊。舊年先至正式喺Decathlon U19車隊轉去正隊嘅車手嚟嘅。咁佢有咩咁巴閉咧？其實佢真係幾巴閉下嘅。雖然咧，佢又未出過任何 Grand Tour，未去過環法啊、環西、環意咁樣嘅。咁但係舊年又贏咗一個好重要嘅 U23比賽，就係法國嘅 Tour de l'Avenir 嘅一個 U23最出名嘅比賽。咁呢個比賽係犀利咧！呢個比賽就係其實普加查贏過啦。我哋今年好關注嘅新車手伊莎德托羅亦都贏過啦。Del Toro 贏過。係啦，咁所以每一個贏過呢個車手咧，我哋都會將佢放咗喺個 spotlight 裏邊嘅，會睇下究竟呢個車手佢究竟第日會有冇機會贏環法咧？咁樣樣嘅嗱，我有個問題啊。啊。贏呢個賽事嘅人都係 proven 佢有能力去贏比賽啊，定係有能力去做 GC 先？有嘅 correlation 啫，就冇一個 relation 嘅，即係冇一個特別嘅 connection 嘅。咁當然啦，每年都有噶嘛。咁有好多人都會即係贏過呢個比賽噶嘛。David Gaudu 都贏過呢個比賽，咁 David Gaudu 到而家都未贏過環法啦。咁樣係講咁，你咁嗱，但係咁樣我哋公道啲，就係喺有 Pogacar 嘅年代，咁當然有 Vingegaard 仲喺度嘅年代，要贏黃色戰衣就只有一名嘅啫。係啊，咁你會俾佢壟斷咗嘅，咁都冇辦法㗎。係啊。咁但係我哋講翻Paul Sixers 啦。咁其實咧，佢舊年正式入咗即係 Decathlon 正隊之後咧，咁其實都唔錯喎。佢喺呢個歐錦賽攞第三嘅。歐錦賽攞第三係咩意思咧？歐錦賽攞冠軍嗰個叫做普加查，攞係啊攞亞軍嗰個叫做 Evenepoel。咁佢 ，Everton 係 OK。啦，佢係搶贏咗阿 Ayuso 攞個季軍嘅。咁其實歐錦賽一個即係當年都係19歲嘅僆仔，攞個季軍，其實佢係越級挑戰嘅喎。絕對係啊。即係佢係嗱，你要知道佢首先佢係入咗一個職業車隊，佢已經冇得玩 U23嘅，即係任何 U23 category 嘅比賽啦。嗯，咁啊，直接挑戰呢個elite組嘅比賽，咁對住嗰班都係一班頂級嘅車手而攞個季軍咧，係一啲都唔重，一啲都唔少嘢嘅一件事嚟嘅。咁同埋佢贏嘅方法就係喺個追趕車群裏邊爆贏晒所有人，跟住攞個季軍咯。所以話佢都係一個幾 aggressive 嘅車手，而個 style 都有少少似普加查嘅。其實佢踩嘅 style 都係一個 aggressive 嘅車手，都係咁樣樣去衝贏人哋嘅一個車手嚟。係，即係個賽法就如是啦。咁啊，呢啲係現代版嘅 GC 嘅條件嚟，我覺得。因為有一個普加查啊嘛，你意思係因為以前你話我要追時間或者點樣，你可以一個分站都贏唔到贏環法噶嘛，即係攞黃色戰衣啊嘛。但係而家你唔識得自己爆去贏佢3-4分鐘，你即係其中一站要咁樣贏一贏，你都好難維持到你嘅優勢。係啊。咁同埋而家你睇翻，就算係我哋而家成日都講嘅 Iza Del Toro，都係一個好 aggressive 嘅車手嚟噶嘛。係所以我哋見到有一個19歲，會唔會有個機會去贏到環法咧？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 talking point 嚟嘅。呢一近尤其是舊年到今年，我哋見到啲 Paul Sixers 呢個人嘅時候，咁但係問題就嚟啦。究竟嗱，佢而家喺 Decathlon 車隊啊嘛，係誒，究竟佢應唔應該去環法咧？呢一個好大嘅一個問題嚟嘅。咁當然啦。
始終係一個法國車手啦。咁對於法國嚟講，梗係想你盡快出環法，我哋去試下，我哋去試下究竟你係咪可以去爭下啲位啊，或者去甚至乎贏到啲分站咁樣樣啦。呢一個其中原因，佢可能會即係有一個咁嘅因素去賽環法啦。唔係，但係 GC 車手係真係19歲就嚟賽 GC 嘅咩？即係有咁樣，即係嗰副 engine 係夠長力嘅咩？即係作為一個19歲嘅車手，年紀係一個問題啦。咁當然你可以話咁唔緊要，你見即係白色戰衣咯，去賽 Young Rider Classification 咯。咁又係唔係一個車隊應該要去谷嘅事情咧？其實都有需要考慮嘅。老實講，一個法國車隊今年又有新嘅錢入咗嚟，係咁好老實講，咁 sponsor 都要你俾啲成績出嚟噶嘛。即係你俾唔到成績出嚟，你都可能係要去到環法亮一亮相，咁幫車隊攞多啲 exposure 噶嘛。即係都有呢個考慮噶嘛。呢一個 exposure 重要啲定係成績重要啲咧？即係作為一個車隊，當然你仲要係法國車隊。我諗你作為一隊法國車隊去賽環法嗰個，大家對你 expectation 應該係唔同嘅。係啊，即係或者大家會好期望，亦都好期待，就係我哋究竟，我想問對上一次有法國嘅車手去攞到環法嘅總冠軍係幾多年前啊1985年嘅軒諾。歷史都有啲久遠啦，即係如果咁樣，咁當然我諗法國人應該都幾即係有呢個志氣，希望呢件事發生啦。咁但係你想發生同發生到係即係事係好容易事與願違嘅啫。係啊，咁但係咁講喎，其實今年對車隊嚟講咧，喺副將嚟講都有啲唔差嘅選擇嘅喎。For 阿 Paul Sixes。例如，即係你意思係啲火柴係啊，都有啲唔差嘅。係，譬如阿 Matthew Resitalo 啦、Felix Gall 啦，都係一啲非常之唔錯嘅一啲副將嚟嘅。其實好似 Resitalo 今年其實Resitalo 舊年環西班牙咪攞白衫嘅車手咯。咁 Felix Gall 就係前年喺環西幫阿 Ben O'Connor 都補咗好多次件紅衫嘅一個副將嚟嘅。咁所以我有問題啊。嗰個攞白衫嘅車手，點解唔係佢去做 GC 咧？都可以試下嘅，即係我相信，即係啦，即係會唔會係攞到白衫嘅車手去嘗試衝咧？即係呢個會唔會一個合理啲嘅做法咧？又或者佢會唔會一個成熟啲嘅車手喺呢個階段去做一個主將咧？定係亦都未夠呢一個班咧？都可能啊！都其實你咁講又未必即係大家未必知道究竟 Paul Sixes 係一個咩車手嚟。係。即係呢個係嗰個重點嚟，即係一個19歲嘅僆仔咧，始終係即係始終都有咁後生咧。第二年做一個職業車手，究竟佢係點樣方向咧？冇人知喎。即係佢發展方向究竟佢係一個GC 車手啊，甚至乎一個 Grand Tour 嘅 GC 車手，定係一個 Classic 嘅車手咧？其實都冇人知喎。老實講，即係究竟大家係咪一廂情願咁樣去諗？Paul Sixes 佢會贏到環法咧，但係冇人知喎。但係就係因為佢係即係當然，你話作為一個19歲嘅車手，上年嘅成績都好亮麗啊！佢贏過一啲U23嘅賽事，但係個指標性好高嘅咁樣。咁但係所以點解你一講話贏咗，跟住你就彈咗啲人名出嚟嘅時候，我就會喺度諗嗰個賽事去引嚟嘅聯想係呢個人會有好好嘅前途。或者呢個人嘅能力好強，定係呢個人因為單車嘅世界，你有好多唔同嘅特點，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強項。甚至乎我睇佢嘅過往係咪 cyclocross 好勁？踩個 cyclocross 係啊，咁呢啲即係咁佢唔同，即係唔係同一範嘢嚟噶嘛？即係唔係個個都係普加查，亦都唔係即係個個都係有咩人賽 cyclocross 好勁，即唔係全部 MVTP 咁樣噶嘛？即係我覺得直接去指引成為一個環法嘅 GC 車手，或者要贏環法，會唔會同佢係一個法國人有關？所以大家就將嗰個路線投射去就係哇，我哋法國人終於有機會啦咁樣。咁但係你有見過噶嘛？即係現代嘅法國嘅即係去嘗試去搏 GC 嘅選手，你講David Gaudu又好，你講 Julian Alaphilippe 又好。
咁事實喺而家呢個時代，其實唔係阿拉布啲唔係呢個時代㗎。阿拉布啲着過黃衫嗰陣係Team Sky 嗰陣贏嗰啲嚟㗎嘛，普加查之前咯，係 Burnell 啊，甚至乎係 Garrett Thomas 贏嘅時候，佢先至係即係 in the story 啊嘛。Ineos 都唔係即係 Ineos 嗰陣時都叫 Ineos 啦。Ineos 已經唔係係啦。咁嗰陣嘅嘗試係唔係一個 fairly 嘅 attempt 咧？而好似例如呢一啲咁樣嘅車手，佢哋係唔係即係如果佢唔去谷去嘗試去為咗個 GC 去死捱爛捱，其實會唔會有唔同嘅成就咧？即係你有一個新嘅年輕嘅車手出現嘅時候，呢個車手係直接被因為佢嘅國籍而去被投射一個，如果同佢嘅最良好或者最個 potential 會唔會因為呢樣嘢而改變咗？你都講得啱㗎，其實咧，即係大家都好想一個法國人去贏環法㗎嘛。係呢個係，即係我相信唔止係法國人㗎，即係大家即係其他唔同地方嘅人或者所有車迷都會覺得 Ineos 之後會唔會有另一個法國人可以即係贏到環法咧？即係呢一個都係一個即係大家都好想見到嘅嘢，但係問題就係即係一個仲係 develop 緊嘅車手係唔係去到最終會成為一個 GC 車手或者一個甚至乎一個 Grand Tour 嘅 GC 車手咧？咁呢個我哋都冇人知，即係其實去到呢一刻我哋都唔知究竟 Paul Sixes 佢係叻緊啲咩嘢。即係我意思，大家都知佢係一個爬波好叻、好有爆發力嘅一個車手。問題係佢去到一個 Grand Tour 裏邊就唔係純粹一個有爆發力，或者好有耐力就已經可以做得到贏得到 Grand Tour 嘅一個人嚟。即係仲有好多其他因素去配合，先至可以即係成就到一個即係環法或者 Grand Tour 嘅車手，Grand Tour 嘅冠軍噶嘛。咁 Paul Sixes 究竟係咪做得到咧？都呢一刻冇人知。但係係咯，你想講咩？嗱，唔係我係咁睇嘅，就係即係你除咗要自己叻之外，你要條 team 叻啦。你頭先講話佢條 team 都有幾多 support 到嘅車手啦，而即係 Decathlon 呢一隊車隊，佢去環法嘅之前嘅成績係點咧？佢之前嘗試去谷嘅嘢係點咧？咁你唔係隊車隊都走去搏 GC 㗎？係，但係而家攞咩啊？而家有個 speculation 或者大家去討論嘅事情嘅時候，會係嘗試抱團抱佢去上去啊，定係會點咧？咁你會唔會為咗佢而犧牲咗其他嘅車手咧？咁你都即係例如你當 Decathlon 呢一隊車隊有個 project 啊，個 project 就係要谷一個法國人去攞 GC。咁如果呢一個係佢哋嘅目標，呢個係佢哋嗰成隊車隊嘅一個計劃嘅時候，相關嘅 support 夠唔夠先？亦都咁講就係相關嘅 support 夠嘅話，去搏呢一樣嘢會唔會犧牲咗好多佢本身應該可以 achieve 嘅嘢先？我會咁睇嘅，即係我相信車隊今年都未必有壓力可以即係俾 Paul Sixes 嘅，因為車隊今年都買唔少人翻嚟噶嘛，尤其是一啲 sprinter、Olive Coy 啦，最中意 Olive Coy 啦，咁買咗翻嚟就係諗住搏分站嘅啫，老實講。咁變咗，其實我覺得喺 Grand Tour 啦，3個 Grand Tour 嚟講啦，車隊今年未必係有咁大壓力，可以一定要即係捧阿 Paul Sixes 去賽 GC， 即係要去爭 GC 咁樣嘅。我相信亦都係，即係今年嚟講，因為始終我哋睇職業比賽對車隊嚟講，商業壓力係比較都係一個 concern 嚟噶嘛。即係當你車隊有一個人係可以去爭到環法冠軍嘅時候，sponsor 俾錢你就係想你做呢樣嘢噶啦。嗱，但係咁你去谷佢還谷佢喎。我哋而家睇其他嘅隊伍啊，即係例如 Red Bull 咁樣啦。我哋唔好提 Red Bull 得唔得？即係我會覺得就係你唔能夠我買個人翻嚟就要有即時嘅效果，咁跟住我就將所有嘅厚望就寄予喺佢身上，然後失敗就好失敗噶咯喎。係啊，會係啊。而呢樣嘢你話商業考慮喺佢點樣為之一個成功嘅 campaign 咧？佢未必要係贏，即係我會明白一件事就係，例如你賽環法你未必要贏到，但係 at least 你唔好第3站就同我
喪失希望。第3站就落後20分鐘咁樣。你咪係啦，你唔能夠去到咁離譜，因為我相信其中一個考量都係一個月接近一個月啦，20幾站即係20幾日嘅賽事。咁仲有 rest day 咧，咁樣係咪？你有幾長嘅時間係仲係 in context？ 係啊，你都仲係喺嗰個有價講嘅位置。如果唔係嘅，你早已經被拋離，然後早已經冇懸念。咁我相信呢一個會有一個失敗嘅 campaign 咯。但係如果你話我唔係嘅，其實我未必最後攞冠軍，甚至乎我未必最後上到 podium。但係原來我去到 Queen Stage 之前，大家都仲覺得啊，仲有價講嘅喎咁樣。但係去到嗰個位先死嘅。我諗其實咁已經係一個成就啦。都係。之前嗰啲有冇咁近咧？即係講緊之前啲法國佬有冇咁近咧？又唔似喎。即係只係一開始俾你着黃色戰衣，咁第一個站係 sprint， 你要人着黃色戰衣，你請個 sprinter 翻嚟得啦。咁 Alaphilippe 都冇咁差嘅，Alaphilippe 係咪先？你話呢個 sprinter 翻嚟啦，你第一站贏咗咪有黃色戰衣咯？咁但係其實今年車隊未必係會谷佢去環法嘅，即係老實講，因為始終你 Olive Coy 啊嘛，即係或者即係啲 sprinter 喺度，你始終今年都可以攞啲分站出嚟交成績噶嘛。就未必就一定要去到話要有一個人去爭 GC， 可能係一個 nice to have 咯，唔係一個今年嘅其中一個目標咯。即係你喺 GC 嗰度攞到排名，可能係一個對車隊嚟講個 nice to have 咯，就未必係一個主要目標咁樣去同sponsor 交代咯。即係今年嚟講會係咁睇。但係嚇。唔係，但係咁樣，即係如果你除非你星光熠熠嘅啫，即係你隊車隊勁到實力雄厚到你星光熠熠，你可以有一個係 sprinting department， 有一個係 GC department。我講緊係同一條嘅，即係嗰一隊車隊出嚟嗰一抽人啊，即係嗰一隊出嚟。我諗冇一隊車隊可以咁有 luxury 去maintain兩個咁樣，好似你講兩個 department 嘅。Exactly 啦，同埋唔係話你唔可以啊，但係你冇可能喺你嗰一個出場嘅隊伍入邊咁少嘅人個 resources 咁低嘅時候，你可以有唔同嘅 focus 啊。係啊，即係我相信你去到 UAE 都唔係咁樣啦。因為你而家對住嘅唔係你而家對住嘅係普加查啊嘛，對住 Vingegaard 啊嘛。加埋 Evenepoel 咯，好唔好？我哋加埋 加咯，你加咯，你睇下佢有幾多，即係你睇下佢幾時 out of the story。咁所以冇可能係可以，我又擺兩個 sprinter 嘅 lead out 落去嗰隊車裏邊，又擺幾個 climber 嘅 domestic 落去，即係放落去爭 GC。我相信係比較難去做到呢一樣嘢。即係今時今日一隊車隊嚟講，即係你可以 squad 係唔容許有咁樣嘅，你好難好 balance 咁去做到呢樣嘢咯。係你始終你 sprinter 你要對住Jonathan Milan、Jasper Philipsen， 你好難嘅是 Jasper Philipsen 咁樣添。Paul Magnier 啦，加埋 Paul Magnier 落去啦，你好難揾淨係派兩個 lead out 去同嗰啲人去砌噶嘛。你要有一隊好完備嘅 lead out 去，先至可以增加你喺平路站嘅勝算噶嘛。咁但係你變咗你喺爬坡嚟講，你又少咗支援咯。你除非你個人本身好，即係個 GC 車手本身好出色，唔需要咁多爬坡車手啫。但係好難噶嘛，你因為對住嘅車手，你對住嘅對手係普加查啦、Iser Del Toro 啦、Vingegaard 啦、Sepp Kuss 啦，你數得出嗰班癲嘅一班爬坡車手同佢哋嘅 domestic， 你知道亦都冇可能係派少人去做佢 support 噶嘛，所以比較難咯。咁係嚇點啊？即係會唔會太急功近利咧？第一個就同我講話要去賽環法，會唔會俾啲其他嘢佢試下先咧？即係我唔係講緊話試，例如唔係試嗰啲環法前哨嗰啲5日10日嗰啲賽事啦，8日8、9站嗰啲啦，而係講緊會唔會俾佢玩下其他 GC 咧？其實不如睇翻佢今年會做啲咩嘢啊？其實今年咧佢會即係而家開始正式入去 Spring Classic 嘅 season 啦。佢會賽啲 classic 嘅，咁另外佢會出去賽Liège-Bastogne-Liège 嘅。係。咁 Liège-Bastogne-Liège 始終都係一個 monument 賽事嚟嘅，
即係都係一個大賽嚟嘅，咁佢都會即係都可以寄望佢有成績嘅，因為佢都會對住 Very Likely 都會對住 Evenepoel 同埋 Pogačar 啦。咁呢場比賽可以一個測試嚟嘅，對於佢嚟講。另外佢會出多個多日賽嘅，就係喺環巴斯克嘅多日賽嚟嘅。咁都係得幾站咁樣嘅，一個禮拜咁樣嘅一個多日賽。咁但係佢個 schedule 去到而家去到4月嘅啫，即係去到 Grand Tour Season，即係譬如環意啊、環西班牙都未知嘅，未知佢會唔會做去環意、環西班牙嘅，而家都未知。咁呢個係即係究竟佢今年應唔應該唔賽環法啦？我哋就算當佢唔賽環法啦，咁會唔會去環意或者環西班牙咧？呢個都係一個 option 嚟嘅。咁樣講，其實即係當然啦。你問嗱唔講，最後都係要講，係咪？你 Pogačar 唔係環法就假嘅，即係講緊 UAE 一定要佢賽環法嘅，呢個唔使講啊。你中意玩其他嘢，你中意去完成你嗰啲其他 side quest， 去儲下其他荷蘭水蓋嗰啲咁樣可以，但係你一定要同我賽環法，直至你賽唔到為止。我相信呢個係冇得講嘅，因為即係 UAE 請佢翻嚟，我相信俾呢個錢係唔會俾佢有其他選擇，直至到佢賽唔贏為止。係啊，咁呢個如果環法都係嗰啲人腳㗎啦，係同埋呢個同環法嘅睇，除咗單車世界入邊，甚至乎係其他唔係咁熟單車嘅人都會對環法有另外一個睇法嘅。係啊，即係佢實在太重要啦，即係環法就等於單車啊，咁所以 Pogačar 就需要等於環法啦咁樣。咁但係對於即係其他嘅車手嚟講，會唔會有呢個狀況？就係例如啲法國車手係賽環法賽得特別衰嘅，因為有多重壓力啊嘛。即係呢個亦都係好合理噶嘛。咁你直接就攞個環法嚟叫佢去試嘅話，會害咗一代嘅法國人咧。即係我作為一個單車車手，因為我係一個法國人，所以冇辦法，我嘅思考就一定要喺法國啊咁。但係呢個世界的確係有好多你可以話係主場失利嘅狀況噶嘛。會啊，即係無論嗰個係助咒又好，嗰個係一啲乜嘢嘅奇怪嘅黑魔法都好，事實係唔係一次唔係少嘅喎，即係會好容易發生嘅喎。咁你85年到而家都冇另一個法國人攞環法冠軍啊？咁但係咪冇好嘅法國車手咧？咁又唔係啊嘛。咁 Alaphilippe 都係一個好嘅車手嚟㗎，你世界冠軍嚟㗎，連續幾年。係，但係始終係咯。嗱，咁但係咁樣Alaphilippe 佢嘅生涯嘅 achievement 有冇因為佢要盲目咁樣追隨環法總冠軍而令到佢失落咗一啲其他佢應該可以達到嘅成就咧？都好難講喎。咁事實上，即係不過咁講啦，佢前嗰幾年環法對於佢嚟講都係好重要嘅比賽，但係我相信呢1-2年已經唔係啦。只可以講，即係呢1-2年佢已經唔會將嗰個變咗做佢 target 啦。即係咁講。會唔會太遲先至咁諗啊？即係因為呢樣嘢係我正覺得，即係大家唔可以。我明佢係法國人，我明你哋好想有法國人攞到環法，我係明嘅。呢個我係理解嘅，因為我相信個畫面會好靚嘅。我相信會係一個好經典嘅時刻。我相信呢樣嘢會好跌入去歷史嘅嗰個時間廊入邊嘅一件事。個重量係唔同，但係你都要將每一個運動員去看待佢為一個 individual。你要去諗，我去 manage 一個運動員嘅時候啊，我去嘗試去繪畫佢嘅職業生涯嘅時候，你都要諗佢 suitable 去做乜嘢，佢有咩我哋有咩方法去令到佢可以 maximize 佢嘅 achievement。而如果因為佢係一個法國人，而我需要去諗就係因為佢係法國人，所以我要嘗試捧佢去做環法嘅車手，要去捧佢做一個環法嘅黃色戰衣咁樣。咁但係會唔會因為咁而埋沒咗？其實可能佢有機會有彩虹戰衣喺身，因為佢可以 focus 其他嘢，可能佢喺其他地方可以去爭取更多嘅成就。但係唔係因為佢係法國人，所以我就要谷佢去練 GC 嘅嘢，去上 GC 嘅量，去諗呢一樣嘢。但係會唔會係你哋諗得太多咧？會唔會係你哋放錯期望咧？又或者會唔會係你哋嘅私心令到每當有一個似樣嘅法國人，你就要將佢
走呢一條佢未必走得到嘅路線咧？但係其實你講得啱喎，因為佢始終一個19歲嘅後生仔，未有人知道究竟佢會係做到一個咩類型嘅車手。佢可以，其實佢絕對有權做一個好出色嘅 classic 嘅車手噶嘛。唔一定要去賽環法，唔一定要贏環法噶嘛。佢可以好似 MVDP 咁樣樣，環數幾個 monument 翻嚟都得㗎。佢可以係呢一類嘅車手 Rider Classic 係嘛，都一樣係一個好有成就嘅一個車手嚟㗎嘛。係，你講得啱㗎，其實。而呢樣嘢係唔同㗎嘛，佢個 set of skill 係唔同㗎嘛。係啊，冇錯。即係你話係好精彩，佢係一個好 aggressive 嘅車手，好 aggressive 唔代表可以 aggressive 21日㗎嘛，又或者唔代表我 aggressive 到一兩站之後，我捱到其他嘅分站喎。但係佢未必同埋你咁講咯，即係你未必到呢一刻都未必可以肯定佢有嗰個賽 Grand Tour GC 嘅一個嗰個 package 㗎嘛。即係到呢一刻都係 develop 緊嘅一個年青車手嚟㗎嘛。即係其實我係好 agree 就係應該要俾機會佢，俾空間佢 develop 嘅。同埋你而家扯到佢咁樣樣，咁你咪盞令到另一個又多一個車手 burn out 咁解啫嘛。因為大家即係譬如好似譬如好似今年突然間阿 Simon Yates 話要退休啦，要退役啦，係突然間發生嘅事。即係大家都會諗緊話，而家啲車手其實都好扯嘅喎，喺訓練上邊啦、比賽上邊啦、追求數據啦，即係每一方面都令到個車手係非常之大壓力，而去到最後會 burn out。一個19歲嘅僆仔，你不斷咁扯佢，嗱，你要諗下佢19歲，今年19歲啫，佢做一個單車手唔係19歲開始噶嘛，當然啦，佢14、15歲開始噶嘛，可以係已經係14、15歲開始，即係話佢嘅運動員生涯由14、15歲開始就不斷取噶咯，訓練不斷取啦，比賽不斷取啦。咁你其實係佢係好容易 burn out 嘅，佢因為佢已經 burn 咗幾年噶咯，去到呢一刻。係咁，你當然，但係咁講啦，你啱啱職業嘅賽場啱啱先為你打開，咁點樣去嗱 Simon Yates 所明嘅喎？喂，佢點樣 burn 都好，佢 burn 咗個粉紅戰衣翻嚟啊！呢個都叫臨尾俾佢。即係俾佢報一戰之仇啊！就算 Pogacar，就算 Vingegaard，佢都承認有 burn out 呢個問題噶嘛。係。即係 for 一啲頂級已經有成就嘅車手，已經都覺得有呢個問題。一個年青車手咪更加嚴重呢個問題。喺 handle 壓力方面啦，尤其是。即係你 burn out 有一個原因就係你 handle 唔到壓力啊嘛。即係唔係純粹 physically 令到你個人攰啊嘛，你個訓練嘅比賽，而係你。壓力上邊你都未必控制，未必可以 handle 得到，咁變令到你，即係呢個係一個呢個係一個好都重要嘅原因，即係令到一個車手 burn out 咯。咁尤其是對於 Paul Sixers 嚟講，19歲，大家唔知佢個 mentality 係點樣樣，係咪 handle 到咁大壓力，係咪應該俾時間佢慢慢 develop 咯？尤其是當一個19歲車手未有經驗，去到一個好即係 competitive 嘅賽場上邊，如果佢有咩挫折或者有啲咩傷患，令到佢有啲咩 setback 咁啊，更加令到容易 burn out 喎。係，即係呢個都係一個 issue 咯，我覺得。咁啊，其實去到最後，究竟 Paul Sixers 會點樣樣咧？咁我諗相信大家可以放長雙眼睇咯。但係我覺得始終嚟講，呢個都係一個值得今年去關注一個年青車手嚟嘅。係，我調翻轉就我認同你呢個講法，就係你關注，你覺得會睇到一啲精彩嘅表現係一件事咯。但係不要被法國嘅標籤而令到佢，我哋淨係關注咗就係佢會唔會錯環法咯？係講得啱，因為呢個係害咗個車手咯。有某程度上覺得，當然去到最後，如果佢成功，佢真係即係我相信唔會係呢1-2年嘅事啦。即係咁樣，你爆起你點都要啲時間啦。但係唔好俾呢個框架限制咗個發展啊！冇錯，我哋就今年。繼續關注 Paul Sixers 啦，當然啦，其他人係啦，即係睇下佢有咩亮麗嘅表現啦。係啊，我哋繼續關注佢啦。我哋每場比賽都睇住佢咧，佢可以有咩成績。好啦，咁呢個就交俾你啦。好啦，今日就到呢度啦。好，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睇下下次我哋再講啲咩。好啦，拜拜，拜拜。